隻鈎啊！打醬油的，加油努力，加油努力，情緒家長。要咩啊？哇屌！咩啊？我講有蛇蛇，我企到佢玩具有咩用？中山拳。哇！沙轉喎，食唔食得㗎？會。呢個太食佢真係。咁辛苦叫得。都要問聲嘅，有魚啊！有。開機，啄咗嘢啫。冇流料，捉！真係好欣賞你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輕咯呢條。又嚟啊！收啦！又係條梳咯，轉吊梳咯。咩嚟啊？狗棍啊，好似係。哇！點解有力嘅？哇！咩嚟㗎？皮魚真係有冇皮魚？哇！一落就有咯。得啦！哇！先走因為真係大條，呢個有啲人嘅，可以當劇得啦，跟住翻落。大條啦。哇！又有喎，嚟晚咯，其實儲埋都夠食㗎咯。咪話咗啦，喂仔啊！會甩㗎啦，真係。我都有諗過喎，我唔想成為下個你啊！黐撚線，你套到撲街又變晒，都話冇事。我試下揾夾，哇！佢入晒嘴喎，用夾，喂佢啱啱拎咗水咪教剪喎。啱啱唔好咯啊！我唔得啊！喂，過嚟啊！呢條係咪泥媽嚟㗎？但係佢啲刺可以收埋。大條煲點解大條煲嘅咧？因為我哋冇諗住攞翻去。我哋決定留嘅時候留得翻。即係咁。係啊。都係善變嘅。我哋頭先都釣到剝皮魚啊！都係放咗佢啊？係啊。都係善變嘅你哋。一日及咗㗎。再釣嘅時候都仲跟住我哋決定，跟住開天啦。再沒有然後。有然後。努力緊。哇呼！硬係覺得冇動靜一陣就已經食撚咗。都唔使眼，都唔係覺得啊，事實。哇！夠食！
咩先？勾石咁近啊！咁近點解有石啊？啱啱都抌咗喺度咁耐。可能就係條魚咯。咁點啊？等咯。啱啱都擺咗個位咁耐，點解會入石啊？嚟㗎。咦，鬆咗喎！哇！呢係蟹咯，而家係隻蟹，一隻鉗夾住你條喉，一隻鉗夾住你車蟲，你掹啊！鬆咗未啊？未啊！佢會鬆嘅，俾啲耐性。佢再鬆咗喎！哇！黐線！真啊！但條青蟲仲喺度。妹，呢個咩魚啊？個泥鰻㗎。有一條大嗰條放咗，最大嗰唔係話，有一條放最大嗰條放咗。做咩你咁忍心嘅？因為唔要啊嘛，諗住。我釣咗上嚟都唔釣啊！點知越釣越多。你釣晒係3條就而家都。嗱，教大家啲頭留翻俾佢，咁你掹斷咗條尾咧就可以用得啦。咦，我嗰條走咗路，又走咗路啦，又可以揾翻佢掹翻。